Hello， 大家好，我係隊長 VL。今日我哋會去到大潭水塘附近尋找兩條無字石碑，一條位處於石碑山嘅山頂附近，而另一條就喺白筆山嘅海邊。途中我哋會經過港島徑附近嘅廢橋遺址，亦都會經過好靚嘅大潭水塘嘅大堤壩。之後我哋會沿住赤柱東引水道由大潭行咗去赤柱，全程大概係12公里度啦。究竟我哋交流流小隊可唔可以成功揾到兩條石碑呢？一齊睇下片啦！好啦，嚟到石澳道嘅呢個連學仙觀站落車，睇車落一出過馬路。過馬路見到前面有個綠色嘅牌，我哋沿住綠色嘅牌左轉，見唔見到有條碑啊？喺個海邊嗰度啊，喺個尖端個位有條石碑啊，有條柱仔喺海邊嘅。哦，見到啊！我哋第二條碑，我哋一會去第一條碑先。呢個白筆山嘅紅山半島咧係捆唔到嘅，即係好難捆啦。我哋條碑就要翻轉頭噶啦。跟住見唔見到個發射塔啊？我哋唔會過去㗎。嗰個唔會，嗰個鶴咀嗰邊。嚟到呢個位 ，OK 啦，我哋就轉左落斜路，交流流正式開始啦。呢個位置爛泥灣村。好啦，見到港島徑呢條引水道徑係港島徑，我哋唔行港島徑，繼續直落。好啦，望見海邊啊，落到海邊嘅位置啊，好靚，好平靜啊！啱啱呢個粒位，好啊，落到嚟呢度，左手邊見到個橙色嘅廟子嘅建築物啊，應該係嗰個連學仙觀啊！我係想八卦下過去望一望，參觀一下。睇個水位似係水漲咁喎。如我哋沿咗啲方向，如果喺呢個連學仙觀再直去呢，就可以接翻個彎先叫土地灣。咁啊，大概係港島徑 M 唔係 M 喺呢個 H083嘅位置。嚟到仙觀前些少個池塘，好平靜。對面望翻住就係豪宅紅山半島。呢度已經係連學仙觀啊！咁前面都係嘅，應該都過去望一望啦。好啦，呢個應該係正式嘅仙觀。我哋估嗰個可能係前身一啲舊期嘅建築，跟住可能再擴建啊咁樣，新嘅部分更加宏偉咁咯。入廟啊，當然要拜神啦。出去海邊睇下。好正，好平靜啊！呢個海唔覺喺呢個連學仙觀行一陣，影下風景之後，我哋離開呢個位置啦，就出翻去爛泥灣嗰邊方向。冇錯，嚟翻我哋啱啱落山個樓梯級位置。我哋而家向右手邊過前面條小橋個對面啊，呢啲係咩植物嚟咧？有啲唔係番茄嚟喎，番茄啊 ，OK， 番茄，綠色嘅番茄啊嚇。咁你頭先咁大聲話番茄，依家又話茄子。哦，係 OK， 你啱。咁前面嗰啲應該係木瓜啦，係嘛？好遠嗰啲啦。係 OK， 穿過呢幾間廢屋啦。村我估就未廢嘅，但係有啲屋就已經冇人住，搬走晒。嗱，呢間屋如果睇個尺寸咧，喺翻市區買咧，都應該過千萬㗎啦。2房1廳。哦，呢度真係辣啲啊！呢間就爛得緊要啦，因為呢度有狗。咁頭先呢隻村狗，我哋靜靜啲過啦。想當年仲2層高設計添喎，前面呢啲仲有人住緊嘅。嗰度有牌寫住往大潭水塘。離開呢個咁靚嘅小海灣可以咁講。
前面有個牌寫往大潭水塘，我哋沿住呢個往大潭水塘右轉，呢個係肢體語言啊。OK， 好啦，轉入呢條路呢，我哋會去我哋第一個景點石碑山上面嘅石碑。喂，咁早已經有繩啊！喂，前面呢位師兄健步如飛啊！我哋喺後邊跟得好辛苦啊，好似行緊平地咁樣。唔係我覺得比較穩陣嘅。好靚啊！嗰碌樹枝睇頭，通常哇！你下邊嗰條都幾高下。留意到下邊就忽略咗上邊啊！好啦，頭先位師兄生日揸得太高嘅關係咧，冚咗兩劑頭。咁我俾個建議大家，如果你見到前面有棵樹喺你前方，你又戴頂帽要捐過嘅時候咧，不妨你隻手咧扶住棵樹先至捐過去，咁你就會 feel 到個高度，唔會明知冚頭都依然要冚頭啊！嘿，前面有分岔路啊，位師兄已經跟咗前面有絲帶嘅方向去，最密嗰段應該過咗。呢位教授啊，喺度一路行，其他方係冇難度。一路揸住個電話就倒拍翻我哋啊！仲死心不息嚇，兩邊有絲帶位置，我哋沿住呢啲捲藤嘅左手邊行。咁啊，沿途最好都係睇地圖穩陣啲啦。好啦，穿返著港島徑。係嘛？好啦，影到你啦，拜拜。好，見到個 fans。OK， 我哋嚟到港島徑，上到嚟我哋轉左手邊，唔好行右手邊。沿住呢條引水道咧，我哋去到 H75 島，即係前面啦。話咁快就見到呢個牌，呢個牌對面有條石橋，沿咗石橋上山過去。我感覺咧，係呢個絕對不是交友友啊！交流聊啊！阿邦 Sir 啊，我哋今日嘅同行朋友，佢話今日絕對唔係交流流啊嚇！好啦，由呢個引水道去到呢個石碑嘅位置咧，大概500零米到嘅距離。而呢一個嘅石碑山都不是太高的，200米海拔都唔夠，好似180幾。路況都咁上下噶啦，繼續向前行啦。沿途都有絲帶，冇分岔路，路況都是如此。我哋由呢個引水道行到呢個位置，大概都係行咗200零米度，即係仲有200零米先至到呢個無字石碑。喂，其實我 send 咗路線俾你嘅喎。係啊，我 send 咗路線俾你嘅喎，你應該可以睇下嘅喎。好啦，微微上車。好，我哋大概仲有唔夠100米距離到石碑啦。我相信佢放的石碑嘅位，一個係啲開揚啲，見到外邊觀景嘅位置，應該個人石碑會好行啲嘅啦。咁你問我頭先話石碑幾多年啊？好似過100年歷史啩，即係都係嗰啲1900幾年嗰啲年代或之前嘅嘢嚟㗎啦。據聞係好似俾啲船、俾啲軍船睇嘅喎，認地方位置作用啦。唔知啊，冇考究過。一路上緊呢個無字石碑嘅時候啊，後邊嘅交流流到有話有欺騙成分啊。佢話今日唔算係交流流啊嚇，又話俾大潭水塘呢4個字吸引咗，同個畫面又出入啊！我哋一陣間都係會去一次大潭水塘嘅北面嘅大壩嘅位置嘅路徑啦。咁但係呢個石碑山都值得個人望望嘅，未嚟過。好啦，見到個好開揚嘅位置啊，相對於頭先嚟計，要小心啦。前面有絲帶，呢個落山路嚟嘅，唔係上頂嘅路。左邊有個開心友絲帶，右邊又有開心友。點解開心友呢？個碌石碑喺左手邊。OK， 我哋微微落翻些少，呢碌嘢都幾，唔係呢支石碑啦嚇，都幾大支㗎。好，行落去睇睇先。
you were like a taunt. Never really know just what you want. With you I don't ever feel calm. I can feel the sweat inside my palms. Play with me like cats and a string. You don't understand the pain it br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give me wings. You don't ever wanna set me free. You know I'm addicted to you, and it's twisted, you've been gifted with the evil voodoo. Got me coming back for more, even when I've been screwed. Dolls full of pins, pierce my heart straight through. I got issues in my head, I like you in my bed, but you keep me on red. Oh, everything is like a test, I better not text or I'll come off desperate. But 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 baby you'll get sick of being the monster out of my head, under my bed, thinking something out of my nightmares, standing right there. But if I lay down and I play dead and I stay dead, then will you get bored of killing? So if I play dead, will you regret everything that you did, that you said? I don't think you understand what you're doing, and my heart's black and blue from the bruising. I feel like when I'm with you I'm losing. I feel like you think that this amusing, sitting there gaslighting and confusing. Was it me? Is it me? Am I deluded? I'm the one who's always sorry, the conclusion. Even though I offer all of the solutions, I wish you loved me like I love you, it's stupid. When I'm alone with you I never feel lucid. I wish I wasn't struck by Cupid. I wish when I first saw you I knew this. When I'm with you I feel so 飛咧，即係一個幾壯觀嘅呢個位置，但係附近冇乜地方俾你企定影嗰個靚相，除非放架飛機上去。咁啊，觀察過就真係好似冇字嘅。咁我哋離開呢個位置啦，繼續沿住呢個石碑山嘅山頂進發。好啦，見到啲紅紅綠綠嘅樹葉，前面有座信號塔咁嘅建築物啦，就係呢個石碑山嘅山頂，183米海拔高。好，左手邊望一望先啦，右手邊條路就落山嘅。香港衛星定位參考站，石碑山站，2004年8月起嘅呢度。好，呢個石碑山頂冇乜特別，我哋影張相就離開啦。呢度落翻去咧柴大石澗嗰邊嘅方向。好啦，聽到出邊有車聲，出邊就石澳道，我哋唔好穿翻出去啦，出翻出去要行馬路邊噶啦。我哋轉左手邊，呢度有絲帶，大概離開石澳道嘅路口20米到嘅距離啦。咁啊，行入山徑，呢段路又幾好玩啊嚇！睇頭啊！哇！呢度有一間嘅，應該係戰時遺跡啦喎。探索嘅可以入去嘅。你睇嗰個門框嗰啲鐵框啲質地咁堅硬咧，我就會覺得係啲軍事設施嚟㗎啦，宿舍啊嗰類咁嘅嘢。可能喺啲大台電視劇都曾經出現過。你行先啦，我殿後。佢依家唔認你，今晚揾你啊！見你行緊山唔搞你住啦，今晚先再 call 你。似係宿舍嘅 ，OK。而且佢個建造仲有鋼筋添嘅。我睇就細應該係呢邊。望見絲帶係啦，叫你右手邊啦，啱阿邦 Sir 嗰度繼續直行啦。哇，有回音啊嚇！好啦，呢段山徑去到柴大石澗嗰邊嘅位置，即係接近水塘嗰邊咧，大概係300-400米度距離啦。呢段落翻柴大石澗方向嘅山徑，雖然400米距離啊，但係咧其實都下降幅度咧都有成100米到嘅，咁少少難度啦。咁差不多我哋已經去到呢個石澗邊嘅位置啦。呢個石澗位置咧，其實一樣向下游方向走咧，就可以去到呢個嘅大潭篤水塘嘅北面個壩底嘅方向。咁但係我哋就行山路啦，左手邊揾路行。
好啦，確定咗位置之後咧，我哋要沿住間落一小段先要橫過呢條柴大石間，小心啊！啲石係篤唔穩鋪㗎。回望翻佢哋都係處理成點先。正常嚟講，我哋應該唔使落呢個小間位，因為頭先有條路咧係落翻呢條嘅石橋。揾位講翻係石橋。沿石間走咧就向下方行，我哋就上翻橋呢邊。等師兄落個先。好啦，之後會有一段好路行啦，接翻呢個港島徑第7段啊。攝影大師佢突然間一手搶咗部機啊！我要拍攝啲高質素景。變咗，睇下佢發揮成點啦！我哋跟住同個僆仔行啦，健步如飛個僆仔。因為阿輝 Sir 對今日呢條路線嘅上半 part 呢個無字石碑點評價？咩難度你覺得？先話俾街坊知好多蚊，好多蚊同埋好多蚊。好多蚊啦，咁啊要帶呢個防蚊措施啦。超多蚊啊，唔係好多蚊。超多蚊喎！佢哋嘅形容係有少少難啊嚇。難又唔係難，一定要着長褲。仲有個評價一定要着長褲。可以因為呢條路都係飲唔到呢啲鏡水頭唔需要太多，因為條片個幾鐘㗎。我唔制啊，唔制啊，我要拍啊！唔係呢個問題，佢之後要睇翻個幾鐘啊。其實對最終我都會剪走佢嘅，但係我要花好多時間去執啲垃圾片啫。唔係唔好意思嚇，即係你嗰啲高質素片有時咧，我而家王家衞添啊！低着趣味咧，要剪走佢啊嘛，你明唔明啊？太過深奧啊！你嗰啲攞一啲角度。冇辦法啊，我要拍開愛情動作片。 Hello， 頭先喺嗰條石橋咧，去到我哋下一個景點咧，大家1公里嗰個距離。咁呢1公里係咩咧？因為我哋會去一個好靚嘅，就頭先昆咗阿邦 Sir 嚟嘅 topic， 大潭水塘嘅北面大壩嘅位置。呢條港島徑我哋而家穿過 H70。喂，係咪要去 shopping 啦嚇？如果 shopping， 不如呢度我哋輕輕跑下，同埋測試下阿邦 Sir 嘅防手震功能。咁你話要去 take shopping 啊嘛？呢個其實係咪真係港島徑嚟㗎？你行緊嚟梗係港島徑啦。喂，過嚟啊！講真㗎，我已經喺呢度啦。我哋喺呢度落喎。係啊，我哋係沿呢度落㗎。要影下條路啊，唔該。我哋就沿呢度落翻去，離開呢個港島徑。配翻㗎嘛？交俾阿攝影師去拍攝住呢條路嘅路況啊！我哋而家離開呢個嘅港島徑，攞一條小斜路。呢條小斜路咧，初段有啲繩嘅，咁應該一小段嘅啫。我哋望埋後邊個交流道有先啦。你攞先。呢一段路咧，啱啱睇咗大概係700零米到嘅距離啦。落翻嘅位置咧就係上個禮拜我哋行大潭水塘北面水壩對出嗰個小山徑位置。可以，我揸你條繩啦。呢段路要小心啲石鬆嘅。好啦，幾經辛苦之下咧，我終於將部相機攞翻到我手度啦，可以影下佢呢個背影。前面有條好正嘅破爛舊橋啊！呢啲相信又係過百年歷史，近似係赤柱嗰邊啲舊嘅水塘建築嗰類嘢。好啦，影完呢條橋之後，我哋繼續落去，不過要小心呢啲石全部都冇話全部啦，大部分都會喐下放輕隻腳，踏穩先至行下一步啊嚇！
後邊揸鋪嘅朋友就篤穩先至行啦。呢條路嘅側邊咧，兩邊俾人堆咗啲石堆，好似中間開條路咁咧，幾得意喎！呢啲好明顯係專登砌出嚟嘅，砌咗條石通道。呢條石通道好長下添喎，並不是一小段喎，一直向前行。我哋行咗我諗10零20米，依家前面都仲有10零20米喎。好，沿住條石通道嚟到呢個左手邊條大坑渠，直去都有路。我哋轉右手邊呢段小石河路，行一小段。都算幾開揚下。呢度大水嘅時候可能會有啲水，睇個路況。我哋會穿翻出另一條山澗，望清楚啲先。呢度有些少水，左手邊啦，繼續向前行。好啦，正如我之前所講，呢條澗應該係有水嘅。嚟到呢位置有啲水，一啲乾涸咗嘅水味。我哋沿住側邊嘅路行，唔使落水。睇下後邊行成點先。曾經以為係得。好啦，落到呢個位置，前面呢條溪澗再直去呢，就係海邊嗰啲沼澤嘅位置。我哋而家就轉右上翻樓梯級。呢個位置左手邊已經喺啲罅位度望翻見咧。呢個大潭港嘅位置，即係北面水壩對出個海港。叉路，我哋離開呢條靚樓梯級啦，轉左手邊，呢度一樣有藍點喎。藍點即係 Round the Island 嘅比賽路線。呢度行翻出嚟就係嗰個壩底啊！冇錯啦，我哋嘅比賽應該喺呢度出壩底嘅。剛剛咧，如果我頭先再直去咧，就喺前面嘅位置穿翻出嚟呢啲咁嘅紅樹林沼澤。咁我哋就選擇咗上山段過嚟。差不多穿咗出去北面大壩嘅位置啦。後交李 Sir 都又攞咗部相機。行快啲啊！唔好令到啲 fans 失望啊！唔該。我真係唔好跑啊！啲嘢激親咧，一撲落去咧，我又要換器材啊！而家係拍緊第一滴血大結局之 Rambo 大戰哥斯拉嘅。好，我哋沿住海邊去。過嚟啊！過呢度上去啊！抌過去。啲石可能會有機會喐㗎嚇，揸住行山杖幫我篤落水啦。係咪沿咗水塘兜？唔係㗎，唔係呢邊大潭港嚟嘅，水塘唔係呢邊嘅。哦，水塘有冇嘢睇㗎呢邊？都冇乜。唔算有嘢睇。如果你係有心想睇水塘，你就去水塘。係啦。OK。水塘壩上馬路嗰邊先係水塘。冇乜風景喎。沼澤海邊咯。少少你會望到你行前少少，你望落下邊。係。石啊，係。係真係有啲肚餓咧。我哋去到呢個好靚嘅水壩嗰度食番薯啦。唔係去西貢食嘅闊，唔係食呢個。我唔會同你去西貢咯，今日。唔係西貢。我係唔係赤柱食西餐咩？我係唔會同你去西貢食呢個下午茶嘅。下午茶都點燭光嗰隻咩？唔係。水壩。去到呢
個啊？我哋上個禮拜先去旅遊。又話：咦，我哋咁快落咗嚟嘅？係啊，我知。嚟到呢個位置，派飯時間，食番薯。啲佢呢邊，哦呢邊淡水。喂，食咗先啦，你唔好嘥我啲菲林啊！好啦，離開呢個水壩嘅位置，我哋沿住壩嘅右手邊行呢一段咧，都仲係呢個大潭水塘嘅文物徑，呢個第9站。我哋沿住大潭港側邊呢條路咧，大概行2公里唔夠嘅距離咧，就會去到我哋今日第2支嘅石碑，應該係屬於南邊嘅石碑。而呢度望翻過去咧，其實就係頭先我哋行嘅石碑山。之北面嘅石碑咧，正依家就喺對面嘅山頂位置。前面有個補給位，歡樂士多，有需要可以買嘢飲，冇需要就繼續向前直行。呢度有個好似頭先我哋山上面見到一啲，我形容係軍事設施嘅建築物，不過呢個就封晒啲門，啲架位呢就以前嘅。呢度有個天文台觀測站，個名叫何鴻燊天文觀測站 Stanley Ho。出去大潭港啦，頭先我哋就喺呢堆遊艇後邊嘅爛泥灣過嚟，跟住沿住呢個石碑山上咗去，再喺後邊落翻嚟。爸爸，等等。好啦，前面左手邊呢堆就係紅灣半島白筆山，我哋向左手邊個方向出。如果我哋唔出咧，就可以轉翻右手邊行翻個左手邊紅山半島啦。人喺度撐緊龍舟啊！我哋會沿住左手邊行。右手邊就出翻去，我哋一間逛完之後會喺度會回頭喺翻呢個右手邊出去，要上翻呢個國際學校側邊，再屈翻落去。好，睇翻呢個抽水站位置，原來呢條路平日係會閂嘅，淨係側邊個小閘會開俾人行。咁即係禮拜6日先可以有車入嚟呢個位置。好啦，進入呢個抽水站，其實我哋已經進入咗呢個白筆山嘅一個圈嘅位置。右手邊望翻上去就係紅山半島啲樓。過翻呢個停車場咧，就開始入翻岸邊嘅位置。呢個停車場相當之唔錯啊！睇個款係開放俾公眾用，咁似係俾啲星期6日啲人嚟嘅呢度郊遊。出邊有個小碼頭，相當之正，出去望下先。呢個碼頭咧，望翻過對面又會見到一條石碑喺正依家鏡頭嘅前方。即係望翻過去，頭先我哋經過爛泥灣嗰邊嘅方向。我哋沿住海邊嘅小山路落翻去海邊嘅位置，落翻嚟海邊嘅位置，我哋沿住海邊走一段。好啦，係咪交流流呢？今日見仁見智啦，近噶啦，跨些少嘅啫。轉到旁邊有個山窿，個山窿裏邊放咗好多啲凳啊啲咩喺度。好，我哋沿住呢一個石壆過，小心啲啊！逆流大叔啊，唔係喎，女生嚟嘅喎。其實呢段所謂嘅裙邊呢，本身個海旁邊呢，都俾人整咗啲石壆位喺度。依家就雖然未至於係水退，但係呢都唔算係最水漲時間嚟嘅時間，依家係12點零鐘，咁都可以唔濕腳，都過得到去。整一條小木橋可以行出去，影相打下卡添喎。好啦，我哋望見第2碌石碑啦。喺呢度咯，
邊有咁快到啊？邊有咁細碌啊？係呢碌啦，同頭先嘅碌一模一樣㗎。繼續向前行啦，600米邊有咁快到咧？其實喺海邊條石碑同喺山上面嗰條石碑呢，無論外形同尺寸呢，都係一模一樣嘅，所以其實出唔出到去呢，我覺得都唔係重點，反而呢個咁靚嘅海邊呢，先至覺得係主菜。如果你非去到呢個石碑不可嘅話呢，咁啊當然一定要夾啱呢個潮汐漲退時間啦。如果好似我哋交流流冇乜所謂嘅話呢，其實行呢個海邊呢已經足夠噶啦。睇唔睇得到石碑隨緣咯。呢個岸邊或者叫海邊啦，基本上每一個位都係一個靚嘅打卡位嚟嘅。佢哋行下又影下，行下又影下，呢600零米距離咧都幾遙遠下。呢個直望翻過去就係紅灣半島。唔該晒提醒。啊，有個 uncle 喺度好嘆咁食緊煙頭啊，煙斗啊。佢提我哋要小心啲，慢慢行。而家處於水漲嘅時間。好啦，依家咧因為水漲嘅關係咧，呢個位我哋就會濕腳。前些少都會斷斷續續咁濕腳。我哋今日交流流，依日企喺度都有啲濕腳，彈緊埋嚟啊 ！OK， 咁我哋今日交流流咧就決定唔過去啦，行過去大概仲有200-300米到距離啦。咁啊，算數啦，嗰條碑都係同對面條一樣嘅啫嘛。係咯，一樣啫嘛。咁我哋唔過去啦。咁啊，係今朝早行呢度得。係嘛？我哋而家調翻轉行咗呢邊先。10點零鐘嚟好。哦，好，唔緊要，我哋都唔係一定要過去嘅。嚟到就望下，好啊，唔阻你啦，拜拜。拜拜，好友善啊，嗰位，我估嗰位呢喺度住嘅應該，好友善，叫我哋唔好過去啦。我哋離開呢個嘅白筆山海邊，點啊？幫場有冇啲失望㗎嘛？Can B 咪而家上去呢個赤柱咯。唔係唔去啊！仲有巴士幾耐？有繼續行過去㗎啦，可以。我哋唔夾硬過啦，安全最緊要。係啊，好舒服啊！呢度好舒服啊！咪好啦，我哋過咗去之後翻唔到嚟，咪大件事啦。係啊，依家過唔到冇乜所謂啊。好啊，拜拜。行山郊遊都係玩嘅啫，安全最緊要。濕隻腳都唔想啊。OK， 我哋撤退。係咯，咁又出唔翻去嘅話，咁容易。我哋行過咗龍輝呢條路，其實都可以出翻去大潭港島嗰邊嘅位置嘅。咁但係唔知之後有冇啲濕腳位，所以我哋就行翻轉頭去翻我頭先落嚟嘅位置，上翻去，穿翻上去啦。其實前些少有條正式嘅樓梯級，嗰條冧咗，所以封咗個位。OK。翻嚟國際學校，我哋今次直去啦，唔使落翻去海邊。好啦，又去到上個禮拜喺度出現過嘅位置，對面就係大潭水塘嘅入口位置啦。大潭道，我哋過返去水塘嘅入口方向。好，我哋再入山嘅位置就係呢個赤柱東引水道。我哋沿引水道上。我哋上次喺度講咗，呢個巴士係好唔抵搭，係咪？去近地由呢度去赤柱咧，竟然係收唔知接近10蚊一位。係冇半程優惠啊！上一段嘅就係引水道嚟㗎，咁我哋決定係唔搭嘅。同人有唔同睇法啊！後邊嘅師兄佢覺得好抵俾啊嚇，我一叫佢落翻去俾呢10蚊啊，但係佢又死跟住嚟喎。好啦，紅山半島嗰邊位置其實有條樓梯級可以落翻去嘅，咁但係我哋去赤柱就繼續向前直行。好啦，赤柱行街。望翻過去對面，記唔記得邊度啊？豪宅。紅山半島啊！頭先我哋就喺呢一個紅山半島後邊嘅位置咧，過唔到去。我哋啱啱大概呢度對邊啊？係啊係啊，即係如果我哋頭先一直向前行捆晒咧，可以喺呢度出翻嚟嘅。有啲人會咁行嘅，即係聽講潮退嘅時候咧。係有一啱啱係真係漲得好細，係得1-2個位係會濕腳，係可以捆晒過嚟嘅。咁當然我唔會同你哋行呢啲啦。梗係啦。紅山半島下邊呢個龜背灣，呢啲位都好難。
咁你水退嘅時候就爭好遠㗎啦，真係咁滾出嚟嘅喎，啲人唔係講笑嘅喎，但係嗰個位都好難冚啊嘛。出到嘅。呢條有條繩有路落，係啊，有路落㗎。我哋就喺度落去咯，好冇？冇。 OK， 行啦。跟住你行得，我會向前行。講笑啫，交流路係唔行呢啲路嘅。我哋開陽嘅位置望翻呢個豪宅浪琴灣，我哋要喺佢後邊沿引水道走，啱啱框住佢行。呢度係可以落去嘅嗱，老師帶呢條老虎坑咯，唔係真係算難行嘅，一直落去咪喺呢個浪琴灣嘅位，可以直去翻頭先我講嗰個景，我本身想去嘅景點位置。咁但係我今日梗係唔會同你行呢度落去啦，即刻乜都唔理，唔使理我講咩。OK， 即係呢條係唔係呢個位嘅咋？呢度啊，你其實呢條坑唔係算難嘅坑。即相對嚟計咁計，普通行山嘅覺得難啦，但係你有玩開就 OK 嘅。好啦，嚟到呢個位置好開揚，赤柱呢個應該聖士提反灣，有冇記錯？唔知定係正灘咧？咁啊呢堆咯，我哋過呢堆咯，有路嘅信我啦，落呢度落。頭先如果玩你嗰啲，我就已經話咗唔落啦。呢個真係 OK 正路嚟嘅，同埋你睇下啲繩網紮到。有咁堅實嘅繩，即係有好多啲行山朋友啦，啲晨運客嗰啲咧會行，先會咁多呢啲咁紮得咁得意嘅繩。輕輕綁一綁啦，好啦，一段仔嘅山路啦，已經接翻一條呢個點形容咧？鐵橋啦，我哋沿住鐵橋落翻去。好啦，側邊呢條就係赤柱峽道，其實左手邊已經係赤柱嘅位置。我哋落咗嚟呢個赤柱峽道之後呢，就向右手邊上斜路方向行一段，揾路落翻去右手邊嘅赤柱。好啦，我沿住呢條小斜路呢落到底啦。其實呢度可以穿翻出去馬路嘅，已經望見馬路啦。前面呢度就係馬路，不過呢，交流嘅朋友可能會難處理啲啦。咁我就上翻去，唔叫佢哋落嚟。繼續沿住馬路邊行前少少，去到衛奕信徑嗰度，先至落翻嚟啦。嗰度應該條路會靚些少嘅。OK， 由於放棄咗頭先嗰段小山路斜路落下邊呢，我哋喺沿住赤柱峽道呢段嘅馬路邊窄少少呢，要快手跑一段路仔路，大概去翻衛奕信徑嘅對頭位置呢，就有條山路落翻去赤柱嘅。呢段比較長些少。嚟埋咗一段，我哋見到前巴士站對面方向就係衛奕信徑嘅起點位置啦。我得㗎啦。係好騎嚟㗎，衛奕信徑個起點。真係㗎？係啊，真係起點嚟㗎。喺呢個位置犯咗個低級錯誤，唔記得影清楚個入口位置俾大家睇。其實入口位置咧就喺衛奕信徑嘅起點對面，大概沿住山徑下行7-80米度咧，就會見到一個分叉路口。無論入山之前或者係去到分叉路口咧，都有清晰嘅指示寫住係赤柱方向嘅。哇，好得意喎！兩邊都可以通往赤柱廣場喎。嚟到呢個位置咧，其實下邊咧有一條古舊嘅橋底，我哋沿住側邊落去啊！呢度可以落去睇。右手邊落。歷史遺物嚟㗎。好啦，呢個嘅橋底。我哋一身處橋底嘅位置啊，唔喺度落去啦，佢哋唔會落嚟。咁我而家影翻個橋底，其實赤柱呢度咧好多呢啲係古舊嘅橋，呢個只係其中一條，有機會再揾下探索下。係啦，離開呢條山徑啦，我哋靠左手邊嘅落山路段落山，睇住啲樹枝刮手啊嚇！由呢個落山位置去到赤柱廣場呢，大概仲有600米到嘅距離啦。一路落山呢，一路為今日嘅行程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啦。呢條全程大概12公里嘅路線呢，其實我覺得係少少難多趣嘅。如果對交流流嘅朋友嚟講呢，就可能會有些少嘅難度。但係難得嚟呢，有些少風景交翻俾你喎，我就會覺得係幾值得行嘅一條路線嚟嘅。無論係前段嘅爛泥灣啦，或者係無字石碑嘅石碑山啦，甚至係嗰個海邊嘅海岸線呢，都係值得去嘅。
至於值唔值得喺大潭行返過去赤柱慳返呢10蚊8蚊呢？咁就見仁見智啦。如果喺大潭水塘做終點呢，大概係8公里到嘅距離啦，咁都應該唔算太過長嘅。行埋過赤柱係12公里，引水道嘅景色都算開揚嘅。咁但係如果對行開山嘅朋友嚟講呢，又或者可能會覺得比較悶些少。落到山嘅時間呢，就記得注意過呢個赤柱峽道呢，就要小心一啲。如果俾我再揀多次呢，我就會同交流嚟嘅隊友呢行嗰幾十米嘅落山斜路落山啦。畢竟呢個赤柱峽道呢都係比較窄些少，唔係太適宜喺嗰度行嘅。難又怕下，易又怕。今日整條路線呢，可以講係有啲難，有啲易，但係交流小隊呢都算係可以處理得到嘅。希望大家要按照自己嘅能力作出路線上面嘅適當調節啦。今日嘅分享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嘅短片啦。中意嘅話記得訂閱我頻道同埋 share 俾有興趣行山郊遊嘅朋友啦。今日分享到呢度為止，下一次再見，拜拜。